大家好，我係 Jenny 小姐啊。今日咧嚟到我哋大亞灣一線林森片區，同大家介紹翻咧我哋呢個七里香堤嚇。咁而家我企喺呢度咧，就係我哋本項目樓下邊嘅呢個公園。咁我身後咧就係呢個平山河啦。咁呢度係屬於我哋門口下邊嘅一個公園。咁樣咧，我哋入住咗之後咧，就可以喺下邊可以享受到呢個陽光草地嚇。咁而家咧，我哋可以睇到咧，已經係屬於準現樓嘅狀態啦。咁而家咧，我哋在售咧就係呢個12座同埋16座，已經係屬於準現樓狀態。可以睇下咧，外立面已經係全部咧都已經係整好晒啦。咁可以睇到正前方咧係睇我哋平山河景觀嘅兩個大單位，係126個方係，而且仲可以做到南北通5房2衛。咁前邊條腿仲有兩個單位係97個方，睇內院嘅景觀。咁16座嘅呢個大單位咧係114個方。同126個方嘅呢個單位係一模一樣，只不過係放細版。咁正南向都係有兩條腿係97個方細單位俾大家去揀嘅。咁而且咧，發展商亦都係做到非常之人性嚇，咁可以做到3個方案俾到大家嘅。咁可以選擇到毛坯、精裝或者係拎包入住。咁本項目咧同其他幾個林森嘅樓盤最大嘅區別係咩咧？佢即使毛坯膠樓咧，亦都係做到封窗嘅呢個交收標準俾到大家，而且咧飄窗已經係幫大家係 book 好咗嚇。咁咧有2個陽光房嚟講咧，咁自己可以慳翻萬幾蚊。咁而且飄窗咧亦都係整好晒。如果精裝交付嘅朋友咧，真係好方便好多嚇。咁其他樓盤可能咧，佢飄窗係要可以 book，但係佢精裝交付咧要好佢自己再去 book，非常之麻煩，而且咧仲影響我哋入住嘅。咁雖然話係毛坯膠樓都可以俾到咁樣嘅個交付標準俾到大家，咁佢而家嘅價單究竟係賣到幾多呢？嚇？咁佢最低嘅大價單咧都可以賣到5800蚊起步。咁如果係精裝交付嘅情況下咧，咁每一個方咧就加多700蚊。咁如果做到拎包入住咧，97個方嚟講咧，咁就再加翻5萬蚊。咁114個方同126個方咧就加8萬蚊咁樣。咁呢個咧就唔推薦大家去選擇，因為覺得唔係好划算啦。咁自己攞啲錢去買翻自己中意嘅家私，亦都好過咁樣嚇。咁如果咧毛坯交樓就要自己要花多啲心思。咁如果係精裝交付嘅話，亦都係相當唔錯嚇。咁等陣阿張咧亦都會帶大家去睇翻我哋呢個交付標準係點樣先。咁我哋而家咧對香港朋友講，亦都係非常之友好啦。咁亦都可以做到低首期2萬蚊就可以上車嘅嚇。咁咧呢邊嚟講咧，對於我哋香港朋友退休生活咧，如果係冇車嘅情況下咧，係有些少嘅唔方便，因為咧我哋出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呢個平山河啦。因為佢追求嘅就係一個居住環境下。咁如果生活上邊嚟講咧，除咗我哋周邊嘅呢啲生活配套之外，咁本項目嘅呢個七里香堤咧，亦都係自己做咗一個農貿市場同埋一個兒童樂園嚇。咁而家都喺度招緊商嘅。咁咧而且咧我哋呢邊翻去香港如果自己冇揸車嘅朋友，我哋可以喺叫滴滴喺門口特步的16分鐘、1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沙田地鐵站比較熟悉嘅呢個14號線。咁其實最近本項目咧係田心站嘅嚇，咁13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係俾大家可以選擇翻呢個路線嘅。如果係散步步行出去坐巴士咧，可能就稍微遠翻些少。出到去本項目咧就係呢個龍海3路啦，亦都係大亞灣嘅呢個4大主幹道之一嘅。咁本項目居住起身係非常舒適啦，因為佢唔臨街，所以係好安靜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先入去咧介紹翻我哋區位圖。然之後咧，再上去睇翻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咁而家入到嚟營銷中心，先睇翻整體區位圖。咁本項目七里香堤咧，佢係屬於1線林森片區。咁往呢邊係屬於2線林森片區啦。咁過咗呢個聚龍中路咧，就已經係屬於屏山新區呢邊啦。咁我哋再睇翻我哋本項目嚇。咁咧，我哋可能學區嚟講咧，對於我哋香港朋友嚟講唔係太多嘅需求。
但對於我哋大陸朋友嚟講咧係非常之重要。咁可以睇到，如果一個小區嘅呢個佈置空間咧，其實都係睇翻周圍嘅呢個配套。咁呢邊係屬於一個科技園，可以睇下周邊咧係非常之多嘅呢個產業園啦。咁而且咧，我哋生活配套亦都係非常之成熟嚇。咁呢度咧，我哋係有呢個龍崗城農貿市場。咁而家我哋七里香堤亦都係開咗個農貿市場喺度。咁再往前邊行上去咧，就係龍海三路呢邊咧，就係呢個世紀城六大購物商場，係博朗騰稅嗰邊。係屬於比亞迪商圈非常之旺嘅嚇，包括呢度中間亦都係有個農貿市場俾到大家去滿足晒我哋呢啲日常嘅需求啦。如果自己揸車嘅朋友咧，咁我哋可以去到嚟呢個聚龍中路啦，咁往上行上去咧就係呢個中環高速，可以去到沈海高速，或者咧嚟到我哋呢個南屏快線嘅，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啦。咁翻去香港嘅朋友，我哋可以睇下。我哋呢度咧係有個田心站啦，包括咧上邊我哋經常都會提到呢個14號線沙田地鐵站嚇，咁佢兩個嘅距離咧其實都係爭唔到好多。咁最近本項目咧就係田心站啦，咁可能方便大家去坐地鐵咧，可能14號線更加方便一啲。咁我哋而家再轉過嚟咧睇下咧，我哋整個沙盤，咁總共咧係有19座樓咁樣起身。咁呢邊係屬於我哋呢個北區已經係交樓入住咗嘅狀態啦。咁咧我哋前邊呢度咧就係呢個龍海三路嘅。咁咧我哋再入嚟本項目而家再售咧，就係我哋南區呢邊12座同埋16座嚇。咁咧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12座下邊嘅呢個營銷中心，前邊嘅15座、18座咧都已經係交樓入住咗，包括咧我哋呢個19座嘅。咁咧後邊咧仲有呢個第4期、第5期，咁咧預計咧我哋今年年底咧亦都可以開工啦，過多3-4個月啊。同事嘅呢個現場 sales 同我講嘅都係咁樣個規劃嗱。咁呢個咧就係幼稚園已經係做好晒啦。咁幼稚園後邊咧就係呢個七里農貿市場啦，呢度有夜市街，咁隔離呢度咧仲有個兒童樂園嘅，咁好快咧就會開業嘅。咁等到咧我哋呢邊嘅呢個12座同埋16座交樓入住咧都可以享受翻我哋呢邊嘅呢個生活配套啦。咁我哋頭先咧就係我哋前邊嘅呢個屏山河嗱，呢度咧就係屏山河啦。前邊就係我哋呢個公園。落到樓下邊過條馬路咧就可以嚟到呢個公園散下步嚇，非常之靚呢個原生態嘅環境。咁咧我哋而家再售咧就總共係3個單位嚇，12座同埋16座。咁咧睇河景呢邊嘅係2個大隻單位，126個方。嗱頭先講到前邊2條腿咧睇我哋內園景觀，咁就係97個方嘅，包括16座都係啦。前邊2條腿咧包括呢度都係16座97個方，去做到3房2衛單位可以睇下睇內園嘅景觀，而且咧內園係有個游泳池嘅，非常之靚。咁16座兩邊條腿咧，亦都可以做到南北通，同呢個126個方係同單位。咁呢個咧就細則啲，114個方，但係咧戶型格局全部咧都係一樣嘅嚇。即係俾大家係可以選擇翻。咁而家整個小區嚟講咧，貨量已經唔算係非常之多㗎啦。咁總共加埋可能都係100零套咁樣，包括咧細單位97個方就剩低幾套。咁如果睇啱嘅朋友真係要嗱嗱聲過嚟睇睇。咁而家咧我哋再上去睇翻我哋呢個示範單位係點樣。好啦，咁而家我哋已經係上到嚟12座嘅實體樓上邊，先嚟睇翻咧，我哋呢個係97個方，可以做到3房2衛嘅單位係。咁而家睇緊咧，就係我哋呢個精裝交付嘅一個標準。咁入嚟之後咧，就首先睇到係我哋呢個廚房啦。咁廚櫃咧已經係做咗一個7字形，咁而且咧呢啲方太嘅一線品牌嘅電器3件圖都會俾到大家嘅，包括呢度咧已經係預留好咧我哋呢個雪櫃位置。最緊要係咩咧？呢個亮點可以大家去睇睇。咁佢呢個咧係做咗最新型嘅呢個設計。咁平時我哋睇翻嗰啲咧，可能都係一幅牆之後個趟門。咁佢而家呢個咧係屬於3連棟嘅呢個趟門嚇。咁側邊咧係45度嘅蛇級。
嗱，而家咧咁樣放低佢自己，慢慢咧就吸翻。咁唔用嘅時候咧，我哋就往兩邊推開。如果自己去做呢幅門咧，一定咧係差唔多係要去到10000蚊左右。咁再過到嚟呢度咧，佢係屬於一個傳統嘅樹廳嚟嘅。咁飯廳嘅位置咧，我哋就喺呢邊。咁呢度咧可以睇下咧，佢係有做到即係留咗一個空位。咁樣咧，我哋可以呢度做下屏風啊，或者做一個儲物櫃、酒櫃，兩邊通透，採光可以照入到我哋屋企裏面呢度。咁放翻個4至6人嘅餐台咧，亦都係冇問題。咁再轉過嚟咧，睇下我哋客廳位置。咁整個開間咧係達到3.6米嘅嚇。咁而且咧，我哋呢個電視背景咧已經係幫大家係做好晒，包括呢啲插蘇啊、網線寬帶啊，亦都係整好咗。咁地磚咧，佢係通鋪我哋呢個60×1.2米嘅呢個大尺寸嘅咁睇起身係比較大氣啲，而且咧佢地腳線咧都係用咗呢個鋁扣板所以咧我哋可以會藍天嘅時候唔使擔心佢會變形點樣比較好打理啲。咁再過嚟睇下我哋呢個主露台，主露台咧深度比較深一啲啦，睇下1、2、3差唔多係1.8米咁樣嘅1.8米嘅一個開間。咁而家我哋再出嚟睇下。我哋而家企喺呢度咧係12座，賣緊咧亦都係12座啦，同埋對面嘅呢個係16座嘅。咁而家咧我哋企喺呢個棟數係12座上邊嘅呢個97個方睇我哋內院嘅景觀。咁呢度嘅內院咧等到3、4月份亦都係開始去打理嘅。咁隔離呢度嘅呢個內院已經係整好晒，並且咧已經係入住咗啦。再接落咧睇翻我哋內廊先。咁露台咧係屬於一個半贈送嘅面積。咁我哋晾衫洗衣機亦都係擺到嚟呢邊下。咁而家我哋再接過嚟咧睇下我哋其他嘅交付標準係點樣。咁佢而家嘅呢個樓底咧大概咧係達到2.9米左右啦。咁而且咧呢啲睇到全部都係個交付標準俾到大家嘅。咁我哋先過嚟睇下。呢個咧就係我哋客位啦。客位咧同樣係做到乾濕分離嘅，不過咧佢呢度咧就隔咗一個玻璃係8毫米咁樣冇頭門嘅，淋浴區就係裡面呢度，花灑全部咧都幫大家整好，即係我哋而家所有睇到嘅就係個交付標準。咁再過嚟咧睇下呢個報卷房，哇！呢個露台呢個屬於報卷房，係一個陽台嚟嘅，咁佢係將呢個窗都已經係封好晒咯喎。咁正常嚟講咧，我哋好多其他交付嘅時候咧，都要自己去封窗。咁一個咁樣嘅封窗咧，大概都要4、5千蚊最平都係要噶啦。咁呢個咧，我哋又慳翻好多錢啦。呢個做翻一個功能房都係 OK 嘅，採光非常之好。咁而家我哋再接過嚟睇下呢個客房。咁採光亦都係唔錯嘅可以睇得到。呢邊咧就瞓翻張1.5米嘅床，衣嘅位都喺呢度。咁臥室裡面咧係鋪咗呢個地板磚打理起身都係比較方便啲，而且睇起身係比較溫馨一啲嘅。咁最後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人套間帶翻一個套廁嘅。同樣咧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咁再嚟睇下我哋休息區。呢度咧正常嚟講係有個飄窗位贈送翻俾大家，而家已經係剝晒㗎啦，所以可以將整個空間延伸過嚟睇內院嘅景觀，後期都係比較靚一啲內院做好。呢邊係我哋衣櫃位置。咁呢個咧就係我哋97個方嘅呢個精裝交付嘅標準俾到大家。咁我哋而家再去隔離咧睇一睇咧，我哋呢個97個方嘅呢個示範單位係點樣，大家係可以參考翻下。呢個係眼鏡護影嚟嘅，咁我哋再過嚟睇睇。入嚟之後咧，同樣都係我哋呢個廚房嘅位置啦。其實97個方咧都係好舒適下呢個闊度。煙機爐具呢啲全部都已經係整好晒啦。咁而家可以參考翻我哋呢度嘅呢個餐廳位置啦。隔離咧可以做翻一個餐邊櫃，就係頭先我哋睇到呢度有幅牆，咁樣我哋可以做翻一個餐邊櫃咁樣連住過嚟，或者餐台位咧直接延伸過去，可以大一啲咁樣咧我哋唔使留翻一個空位喺度又可以坐翻多啲人。呢度嘅空間都係非常之闊綽，整個開間咧係達到3.6米嘅咁我哋再過嚟睇下呢啲全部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客廳位置都係咁樣。咁咧我哋有幾個套餐係可以俾大家揀，毛坯、
精裝同埋拎包入住。咁拎包入住咧，到而家我哋睇到咁樣帶翻呢啲家具俾到大家，包括咧部分嘅家電嘅，所以咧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啊！我哋又可以慳翻啲時間嚇。咁再過嚟睇下主露台都係一樣嘅朝向。同樣咧係睇女景觀啊，呢邊嘅邊位咧係屬於西南向啦。咁佢亦都係賣得比較好啲，因為咧佢呢邊咧係冇遮擋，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平山河嘅河景嚇。包括我哋前邊呢度咧樓間距咧亦都係比較遠一啲，都係好舒適、好安靜，因為佢呢度係唔臨街嘅嚇。咁而家咧，我哋再接落去咧，睇翻我哋內籠嘅呢個格局嚇。咁整個客廳咧都係好闊綽，同我哋呢個餐廳位係同闊嘅。再過嚟睇下我哋呢個客位，咁可以睇到咧，咁就係我哋呢個酒櫃咧，同我哋呢幅牆連埋一齊嚇。咁就係呢邊係固定嘅，咁嗰邊餐廳位係可以打開嚟使用。咁呢度咧就係客位啦，同我哋頭先睇嘅呢個膠標都係一模一樣嘅。其實整體嚟講咧，採光都係唔錯嘅嚇。咁呢個咧就係屬於報建房啦，半贈送面積，你睇下可以做翻一個客房，而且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嚇。咁仲有咧，我哋呢個第二個客房係中間呢度。而家可以睇下，同樣係有飄窗位係贈送到俾大家。將呢張床咧就推到窗呢邊，兩邊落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衣櫃嘅位置嚇。咁整個空間嚟講咧，唔算係非常之闊綽。可以做到兩邊落床啦。咁最後咧睇翻我哋呢個主人套間，咁主人套間咧亦都係正南向下，咁而且咧都係大我哋呢個套設啦。同我哋頭先睇嘅膠標都係一樣嘅格局。咁入嚟睇下咧，而家係擺咗張米8嘅床啦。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好嚇。呢個邊位咧剩低好似唔知2套定係3套咁多啦。雖然係西南朝向，但係咧視野咧採光亦都係非常好，所以買得亦都要比較好一啲。衣櫃位咧就喺呢度啦。做翻一個床頭櫃，三邊落床咧亦都 OK 嘅嚇。咁而家咧我哋再過去咧睇翻126個方嘅示範單位嚇。咁114個方同126個方係同樣嘅格局，就冇做翻呢個示範單位嘅。咁而家咧我哋喺呢個呢位公區呢度嚇，屬於2梯4伙嘅。而家呢位咧仲未有整好。咁咧我哋可以睇到毛坯係點樣咧？就而家咁樣係冇批灰嘅。咁後期咧就自己去裝修就可以。咁我哋而家睇翻嘅呢個示範單位，已經係全部整好晒嚇，裝甲門非常之結實，全部都係咁樣交付標準。呢個咧就係126個方可以做到5房2衛單位。入嚟之後，首先我哋呢邊係有個陽台房，已經係幫大家係封晒個窗啦，採光我都係比較好啲。呢邊係冇遮擋，可以睇到平山河嘅呢邊。可以睇得到咁嗰邊咧係屬於第2期，亦都係屬於七里香堤呢邊嘅呢個區域啦，已經係入住咗。咁包括咧，我哋呢度做嘅市場同埋呢個遊樂場咧，就係呢個角落啦。就係呢邊可以睇得到。咁而家嘅呢個市場咧，招商咧係超過一半嘅啦。後期咧都會準備要開業嘅。咁樣咧，我哋又方便好多嚇。方便我哋呢個大型社區呢啲業主去買翻我哋呢個日常嘅需求都 OK 嘅。咁再過嚟睇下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玄關嘅位置啦。可以睇到呢個設計都比較靚啲。咁再過嚟呢度仲有一個功能房，做客房咧亦都 OK 嘅。咁我覺得咧，佢呢個房嘅採光係冇咁好，因為咧佢係俾我哋隔離嘅呢個係97個方係遮住晒一啲嚇。可以睇到。因為咧佢畢竟唔係板樓設計，所以咧係有啲啲遮光嘅。咁而家咧我哋再接落嚟咧睇下我哋呢個客廳位置。咁咧114個方同埋126個方咧，佢係屬於南北通嚇。咁咧我哋可以睇下餐廳位咧，同埋咧我哋客廳位咧係同闊嘅。所以一睇起身係好似一個大平層嘅感覺一樣，非常之舒適。咁再過嚟睇下我哋呢個廚房，咁呢邊咧係預留咗咧我哋呢個雙門雪櫃位，咁可能咧都會預留咗個空位係比較多啲，可能我哋再買翻個置物架咧，亦都係夠用嘅。咁再出嚟睇下，呢邊咧原本係有飄窗位嘅，咁卜完咗之後咧，所以呢邊嘅空間係非常之闊綽。呢度嘅可以睇到我哋平山河嘅河景，亦都係比較靚一啲。好開揚嘅。咁前邊咧就係我哋呢個龍海3路嚇。
咁咧由呢度咧去到呢個沙田地鐵站或者田心站咧，大概咧都係15分鐘左右都可以去到。嗱，呢邊再做翻一個走櫃，咁你而家可以睇到佢而家擺咗喺6人位嘅呢個餐台位置，都可以有咁闊出嘅一個活動空間啊！呢個開間係達到3.9米嘅嚇，咁再過嚟客廳睇睇。嗱，而家咧我哋應包入住咧就係而家咁樣一個標準。嗱，睇下3.9米嘅開間，非常之闊綽。一般咧要去到呢個156個方嘅呢個客廳先可以做到咁樣嘅尺寸。咁而家我哋再出嚟睇下主露台先。咁主露台咧都係正南向下，咁咧就會我哋而家可以睇到咧就前邊咧會遮少少咯，即係比97個方係遮住少少。不過呢邊係開揚一啲嘅。呢邊咧都可以睇到呢個屏山河景，係樓層再高一啲咯。咁而家我哋係屬於第3層樓上邊嚇。咁咧佢主露台咧係好闊出嚟。咁而家可以睇到我哋擺翻2張休閒椅咧，都係夠用，係1.8米嘅呢個深度嚇。所以咧我哋喺度擺翻個休閒椅坐喺度咧都 OK，或者係屋企人嚟咧barbecue 亦都係冇問題。咁我哋再繼續過去睇翻我哋內籠先。咁我哋首先咧再過嚟睇下我哋呢個客位先啦。嗱，其他嘅空間其實都係屬於南北通嚟嘅。嗱，呢個全部都係個交付標準，俾到大家。淋浴區咧亦都係好闊綽，做到個落地窗，採光力度比較好。包括佢呢度嘅鏡櫃咧係通到呢邊嚇，所以咧係可以放好多嘢嘅。呢啲潔櫃全部都幫大家配好晒。咁再過嚟睇下呢個客房。都係正南向嚇，應該係有3開間都正南向，擺翻張1.5米嘅床啦。呢邊仲做咗個書台，都係夠用，同埋呢個衣櫃位置，3邊落床，再加埋咧，我哋呢個飄窗位都係贈送翻俾大家嘅。咁呢個咧其實都係可以 book 嘅嚇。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客房啦。咁我哋再繼續咧去睇翻我哋另外客房先。嗱，呢一個咧更加靚一啲嘅景觀，咁呢度咧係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屏山河嘅河景非常之靚嚇。無論咧你低樓層、中樓層、高樓層咧，亦都可以睇到咁樣嘅一個景觀。呢度咧佢係將呢張床咧拍埋一邊，所以呢邊嘅空間係大好多。咁正常呢邊咧就係做翻一個衣櫃位啦。呢度咧做翻個書台咁樣都係 OK 嘅。咁而家我哋最後咧睇翻我哋呢個主人套間。咁主人套間咧係屬於一個豪華套間。呢邊可以單獨咁樣做翻個衣帽間。最緊要係咩咧？就係呢個主人套廁非常之大下。咁如果係中意呢個浴缸嘅朋友都可以擺得低。睇下呢個空間非常之闊綽，而且做翻個落地窗，採光力都係比較好。可以睇下呢啲全部都係咁樣個交付標準。咁而家我哋再出嚟睇下，咁佢有個咩好處咧？呢度做衣帽間，因為咧我哋個主位嘅門對住張床，咁樣可以將佢隔開下。呢度裏面咧就係做翻我哋呢啲衣櫃，喺呢邊開門咧就可以嘅啦。一通到底。咁再過嚟睇下呢邊嘅休息區。而家示範單位咧就將飄窗剝完咗之後，放翻2米嘅床下，咁2個床頭櫃3邊落床嘅。最緊要咧落地嘅窗採光非常之好。咁而家咧我哋就係屬於第3層，上邊係有一個露台嘅。咁如果樓層最高啲睇落去咧，就係我哋呢個內院嘅景觀。呢個係126個方嘅呢個單位，可以做到5房2衛。咁而且咧主人套間係比較大啲。咁114個方佢冇做示範單位。咁其實格局咧都係同呢個係一樣嘅，只不過咧係防曬板咁樣。咁而家咧我哋已經係睇完晒咧我哋所有嘅示範單位啦。咁總共咧就係有3個單位俾到大家揀嘅。咁一個咧就97個方。係睇內院嘅景觀。咁仲有一個咧就114，同埋呢個126個方係同樣格局嘅單位。咁係有3個套餐咧係俾到大家揀嘅嚇。咁毛坯咧就最啱開始嘅時候，低樓層咧的確係有5800蚊嘅呢個價單，不過而家已經係賣晒啦。咁最低嘅價單毛坯咧而家要去到6300蚊。咁如果精裝交付咧每一個單位咧再加多700蚊咁樣。咁如果咧我哋想要拎包入住咧，咁樣我哋另外再加翻啲錢就可以。就睇個人嘅需求啦，可能有啲人咧想按照自己嘅風格去裝修，咁樣咧我哋就可以揀翻我哋呢個毛坯。咁最緊要係咩咧？咁雖然話咧我哋而家26年嘅呢個
開始咧已經係有好多嘅呢個政策有改變咁而家咧我哋呢個七里香堤咧，對於我哋香港朋友呢邊亦都係非常之友好嚇。咁咧仲可以做到呢個低首期2萬蚊咧就可以上車嚇。咁而且咧，對於我哋呢個放款嘅政策咧比較放鬆一啲嘅，係啦。咁如果咧有中意林森片區中意咁樣格局嘅朋友，其實都可以過嚟睇睇只不過咧佢呢度出行的確咧冇咁方便一啲，可能你有部車係更加方便，因為佢呢度咧係林森片區，直線距離去到呢個沙田地鐵站咧就4公里多啲。咁咧如果搭部的過去咧就係15分鐘，或者去到田心站咧都係13分鐘左右，非常之方便嘅。如果自己有車嘅朋友話更加方便得多啦嚇。無論我哋去屏山或者咧去大亞灣嗰邊亦都係非常之快嘅方便好多呢度咧，如果係每一日通勤嘅朋友，對於呢啲朋友嚟講，可能就唔係非常之適合。咁包括咧，我哋香港朋友呢邊退休養老咧，咁呢邊咧，我哋七里香堤已經係做咗一個咧，我哋呢個綜合嘅農貿市場啦。咁而家暫時如果要入住嘅朋友嚟講咧，佢哋而家都可以去到我哋周圍嘅片區呢邊嘅呢個周圍片區已經係非常之成熟。咁我哋呢個12座同埋16座咧合同係寫住去到27年嘅5月份就可以交樓。咁如果係我哋揀翻毛坯嘅情況下咧，咁今年26年嘅9月份咧都可以交付翻俾大家噶啦，所以咧唔使擔心呢個樓花交唔到樓嚇。咁而家我哋亦都可以睇到，全部外立面咧已經係做好晒噶啦，基本上咧都係屬於準現樓嘅狀態。咁所以對於外界對呢個樓盤嘅呢啲測評或者係負面嘅呢啲呢個評論咧大家係可以放心如果唔放心嘅朋友，亦都可以過嚟親自感受下、體驗一下啦嚇。咁如果咧想過嚟呢度睇下實體嘅景觀嘅朋友，可以後台私信將呢邊啦。咁呢集嘅視頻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